如果佢係3至6歲學齡前咧，佢喺有咩 PTSD 嘅症狀咧，就係即係佢會強烈咁嘅分離焦慮，好驚同佢有信任啦、有依附關係嘅人離開嘅。咁咧佢就黐住佢個親人，忍唔到同人分開，黐住媽咪，媽咪邊啊跟到邊啊，又要黐住媽咪瞓啊咁樣。咁媽咪就話乜你咁黐身㗎？你知唔知媽咪而家幾辛苦？你仲喺度扭計咁樣。咁咧同埋啲退化行為喎，因為佢平時可以做到嘅嘢咧，而家退化做唔到。譬如一個4、5歲，佢已經唔會尿床嘅，就喺度賴尿啦，日日黑。咁咧平時講嘢都 OK 啦，講到 BB 媽咪咩啊，唔知我咩啊，講到好扭計，好似我 BB 話咁啦。平時已經識食嘅，又要媽咪餵佢啦咁樣。我哋叫做啲 regressive 嘅 behaviour，因為佢覺得好似做翻 BB 安全啲，或者做翻 BB 咧，即係媽咪會 care 佢多啲啊咁。咁呢個當然佢腦唔識咁分析，呢個我哋幫佢分析啦，係咪？